排骨咧變化多端，咁可以做出好多種唔同嘅餸菜，咁香港人都幾中意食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做個麵醬蒜蓉蒸排骨。咁呢度咧有新鮮嘅腩排半斤。今日用嘅係韓式麵豉醬1湯匙。咁另外仲有2粒蒜頭同埋2片薑。排骨最好喺流動嘅水下邊沖去幾分鐘，沖走啲血水，咁樣咧就會冇咗嗰啲豬嘅腥味同埋臊味。咁如果你唔可以咁樣沖佢嘅話咧，最好都洗多幾次，洗乾淨嗰啲血水。洗乾淨嘅排骨咧，我哋吸乾水。想蒸餸蒸出嚟咧，唔會水汪汪咧，就一定要吸乾個水嘅。你見到咧有啲排骨咧，其實都幾大嚿嘅，咁我哋切一切細佢。咁醃肉3部曲啦，我哋第一部分咧就俾咗個底味俾佢先，第二部分咧就俾生粉，第3部分就俾油。咁我哋首先就俾咗1湯匙嘅麵豉醬佢俾佢先。咁呢個麵豉醬咧係夠味噶啦，所以我哋唔需要俾鹽同埋俾豉油，我哋俾少少老抽調一調個色就得噶啦。老抽要1/2嘅茶匙，糖要1茶匙。撈勻佢，咁你可以用手撈都得嘅。想佢滑一啲呢，最好加1湯匙嘅水。咁呢啲麵豉醬呢，你落手撈呢會比較好啲，因為佢比較實淨啊。撈勻之後呢，我哋加1茶匙嘅生粉。咁撈勻啲生粉之後呢，我哋落1湯匙嘅油。咁如果女士怕肥嘅話呢，可以落半湯匙。再撈勻佢，跟住醃半個鐘就得㗎啦，可以蒸。咁呢個排骨呢，要鋪平，唔好重疊，因為我哋要控制蒸嘅時間8至到10分鐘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10分鐘。大火蒸咗10分鐘，落返少少葱。